冇得戇鳩㗎嘛。咁話31點，啲人飲完酒之後咧，上嚟咧就會搞事嘅。喺英國如果你揾翻北夫咧就好撚貴嘅，咁但係我咁戇鳩啊嘛，借英再揾翻北夫來老貨啦，直情名牌添啦，嗰度係叫做Stratford 啊，咁嗰度咧佢中國人咧就搞咗一個咧幾細嘅賭場，咁你一入到呢有台老虎機嘅，哇佢咩全部啲女咧有鬼妹啦，有叉妹啦，有北夫啊，着草圍咧覺得我玩老虎機喎。屌你去到呢啲環境，你話唔搞或者係呃你嘅啫，係咪先？啲侍應又係寵物體褲，啲玩緊機仔嗰啲人又喺度着寵物體褲，咁嗰次就係第一次啦。咁嗰次你貴差唔多搞一挑要成60磅啊！英國嘅沖涼，佢哋用濕紙巾嚟幫你抹乾淨佢，特別喺蘇豪區啊、倫敦嗰度咧，企街又好少，因為企街我都覺得企得街嗰啲多數都唔靚。咁佢嗰個咧，其實咧就係經營嗰度嚟嘅，到依家一棟咁樣，門口就張紙喺度，就描述晒嗰個女仔嘅身材啦、年紀啦、頭髮啦、眼睛啦，各樣嘢，但係用文字嚟形容咯，仲要冇相嘅啫。咁個個門口都係，你又要憑空想像啊！睇完嗰啲資料、嗰啲影王之後，你就要諗啦，嗰條女究竟係點嘅咧？就係你睇完嗰張紙入去嘅時候咧，咁啊開門嗰個咧就一定係阿嬸嚟嘅。點解咧？我做緊行嘅。想唔想佢啊？想想。點解？壞男人。呢啲阿伯都好好笑喎。有一次係一個大妹嚟嘅，佢嘅身材咧有啲好似中國人，呢個意大利人大隻㗎嘛，比較細粒㗎嘛，咁啊嬌滴滴咁樣，咁就波大大咁樣，仲要幾鬼靚嘅，咁你睇到，咦？點解個鏈頭嗰度有條好似火車軌咁沿住個鏈頭嘅轉嘅，即係沿住個鏈頭咁樣嘅？跟住我就問佢啦，我話：點解呢度咁樣嘅？原來咧，佢哋係即係比較早期航空嗰啲咧，佢哋解開嘅鏈頭咧，咁你揸落嗰陣時有少少離手嘅，即係你離手你知咧，動作用第同埋裏面嗰嚿物料咧，你係分得出嘅，即係你咁樣揸嗰時係啷嘅裏邊好似。咁我呢都係一個幾好嘅經驗嚟嘅，係咪先？講真，你都個個喺個咁撚大嘅咩？原來咧有啲小姐咧，佢係想你帶啲出嘢。咁啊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嗱？你個春袋下邊嗰個位都係條膠筋嚟㗎嘛？佢同你幫你嗰時咧，佢撳撚到實嘅。佢撳實嗰個位咧，原來咧好快出嘢㗎。咁我仲覺得你幾高手添。喺一個咁繁忙嘅時候咧，大家喐得咁犀利嘅時候咧，你仲可以撳到咁實咧，咁唔使高都得嘅。